Jasmine 即係英文係茉莉花咩？係啊，Jasmine 嘅英文係茉莉花。哦，你香港嘅係咪啊？係啊，我香港人嚟㗎，我而家29歲咯。哦，你29歲，如果俾你一個男人咁樣去來耗你咧，你會唔會繼續去漚住人？你心有不甘，然之後我繼續拖，我要拖死佢，你個心會唔會咁諗啊？嗱，其實咧我咧就未結婚嘅，但係咧其實我有一段差唔多咁樣嘅經歷嘅。咁我之前就同一個男仔一齊咗8年㗎啦，到最後咧佢就出軌。啊！我嗰陣時咧好似佢咁樣諗㗎，即係唔好放手咯，大家即係鬥內耗咯，係咪先？你有你出邊風流，我就永遠都唔俾你帶個女仔翻屋企。我以為咁樣係對大家我唔放手，我唔甘心，所以我就咁樣做。但係到之後，我發現我自己人生過到一團糟。然後好多人都同我講，不如你過好你自己生活啦，即係做好自己。做女人都係要對自己好噶嘛，係咪先？我仲有啊，Jasmine，你聽嗱，有個叫鄉下妹嘅，咁佢江門嘅，佢話低質量嘅婚姻不如高質量嘅單身，你有冇聽過？我有聽過，我就係同自己講，不如我自己扮到靚一靚，大把人錫我，大把人愛我，我點解要對住一個唔中意我，每日翻到嚟見到我都唔想同我講多一句嘅男人？我點解要？Jasmine，你等等，我想問下你，一個男人佢愛你，男人啲錢係攞嚟做乜嘢㗎？阿 Jasmine，你話俾我知啊！邊個男人愛你，佢啲錢就係攞嚟錫你咯。係啊，男人啲錢係攞嚟花㗎。呢個姐姐仔可能咧佢冇匿名，佢唔夠膽再練啦。男人啲錢係攞嚟花㗎。男人個口袋咧喺邊度咧？佢個心喺邊度嘅？講真嘅。冇錯，真係。所以點解要對住一個又窮又唔肯俾錢你，然後你又要每日對住佢，佢又唔中意你，明知佢出邊仲有第二個嘅人，搞到自己咁樣，其實一啲都唔開心。係啊，你同我結咗婚7年，連個細蚊仔都冇過。咁其實咧，上天係眷顧你嘅。點解佢會眷顧你咧？就係因為你而家咧毛都冇條仔都冇個，佢等住咧上天俾機會你放生你自己，然之後咧揾第二個大行柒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其實個天對佢好好啊，真係一個小朋友都冇，仲要有青春，而家仲要靚女，把聲又唔差，出到去有邊一個唔中意啊？又未？你而家匿名年係咪2蚊雞嘅就係你？我年係咪2蚊雞啊？你係咪你匿名年咗？喂，你好，小妍姐姐。係你好，你係咪嗰個姐姐啊？喂，你係分享故事嘅定係啱先嗰個姐姐啊？你可唔可以講嘢？喂，而家話嗱，呢個姐姐你話我教壞人，我就問你一句，不過連阿豆豆上嚟啊，我問你，你教壞人，我問你一句，可唔可以？我就問你一句嘅啫，你老公出咗軌，你老公1分都唔俾過你，你老公成日都喺度同你講離婚，你今年先至28歲，你老公佢生唔到小朋友，你會點怨？豆豆，你話俾我知，你話俾我知，我係咪要糾纏落去？我要死夾硬去跟住佢同埋佢喺埋一齊，係唔係？其實嗰個豆豆咧係好有問題嘅。點解覺得即係女人對自己好就係教壞人咧？其實女人唔對自己好，倒數第一咪你好。女人唔對自己好，攞嚟做乜嘢？係你好，你係咪啱先嗰個女仔啊？係咪我啊？係，講嘢啊！因為佢琴晚已經得到衫褲過去嗰邊，每個月都有幾日過去嘅。咁你仲咁你點解你都着啲衫褲啦，你都出去，你都出，快啲同佢離婚，你都出去揾一段屬於你嘅幸福啦。佢係光明正大去揾2+1，我仲要糾纏落去係咪？如果我唔同佢拜拜嘅，我繼續同佢糾纏落去嘅，我唔同佢白頭到老嘅，我就係錯嘅。我要睇住佢同第二個女人喺埋一齊，睇住佢哋幸福，然之後我繼續喺度糾纏，我先至係對嘅，係咪？係嘅打個1，唔認同嘅打個2。二啊，我二啊。你話俾我知啊！我係咪一定要咁樣作戰自己？我老豆老母生我出嚟，我就係咁樣作戰自己嘅，係咁樣自己委屈死我自己嘅，係唔係？係嘅，你夠膽你連上嚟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自己有女。佢依家買咗台車係我個名下嘅。買多台車係你嘅名下嘅，咁咪你嘅咯台車。我唔要佢個車啊！咁你咪壓咗佢當咗佢咯。梗係要啦！而家有啲乜嘢就立啲乜嘢去揾律啦。佢個台車係未有俾齊錢嘅，每個月都要俾錢嘅。哦，咁不如唔好要啦，算吧啦。你自己仲有。咁你可以過戶噶嘛？你可以揾個小律噶嘛，姐姐。嗱，佢又唔夠膽啦，佢又 cut 咗落去啦。佢又唔夠膽啦。
其實真係好，我其實好同情呢啲。嗱，我俾多幾分鐘你啊，因為有2個匿名連咪嘅佢排住隊啊，我唔知道零首付定係點樣啊？呢台車幾多錢？你揾個小率嚟對清佢。你語言識別唔到係咪？冇辦法，你語言識別唔到嘅啦。我倒數第一咪，我連到你一次啊，然之後咧因為人哋排住隊啊。喂，嗱，姐姐，嗰台車係零首付嘅係咪啊？唔係，佢俾好似一開始買時，但係俾咗2萬蚊嘅。唉，咁怕乜鬼啫？當鳩柒咗佢咪得咯。佢嗰台車仲要還到明年嘅2月份可以還空。我都話咯，叫佢俾錢你或者點樣，揾個小律分咗佢就得咯。2萬蚊一台車都唔係一啲咩靚車啦，要嚟做咩嘢？唔係佢俾咗首付嘅啫，揾個律師睇下點樣去分咗佢，賣咗佢。我之前都有試過啊，我同我8年嗰個男朋友咧，我都俾咗差唔多40幾萬買一台60萬嘅車啊，俾佢啊？我冇俾到佢啊，到咗係我名下嘅，我最後係賣翻出去，攞翻部車賣翻出去，即係因為我唔知內地同香港有冇咩唔同啊。咁你賣咗佢咪得咯？咁鳩有錢嘅你個 Jasmine？唔係啊，嗰陣時係好努力同佢開咗間公司，跟住咧我就日日翻工做到隻劇咁樣，我仲有嗰啲咩抑咩鬱咩症咁樣。而家冇就得㗎啦，而家女人咧最緊要有2蚊喺度咧，你要乜仔都有，我同你講。我而家見到有啲人話即係好似好物質咁，其實咧我而家我新揾嘅呢個男朋友咧，新奇嘅車我唔知可唔可以賣㗎喎，順德佬。咁唔可以賣嘅，咁你咪揾人咧，你咪咁樣咯，揾屋企人俾咗後邊佢，然之後你自己乜嘢咪得咯？你寫借據借咗佢之後，你問個律師，然之後咧供完之後咧點樣咧賣咗佢？我哋香港就係好似供咗唔知幾多一個時段咧，咁你就賣得㗎啦。你可以問下㗎嘛，查實你可以問下㗎，直播間嘅人可唔可以啊？董唔見你有啊？咩董唔見你有？我聽唔明喎。問價格啊，可唔可以賣嘅？你問收車佬先至知㗎，姐姐。唔好可惜呢啲錢啊！你個人生唔值呢個錢㗎，唔止呢個錢係咪唔值啊？我唔係可惜呢啲錢，我想佢俾齊呢啲錢還齊嗰啲車。俾乜嘢啫？你想多一時咧，你就蝕多1蚊。你好啊，振業。瀟灑啲啦，2萬蚊你俾你懂咩？阿振業。其實佢可以賣㗎，但係咧佢就係首先要攞錢出嚟補咗個按揭差價先咯。咁你咪補咗佢咯，仲有好多錢，同外家攞咗錢補咗佢，然之後賣咯。唔係啊，阿匿明，仲有5000蚊咪還咗5000蚊，佢咪成嚿賣咗佢咯。咁你咪你評估下啦，你評估下啦。係啦。匿明啊，姐姐。匿明嗰個靚靚啊，匿明嗰個靚靚，我想問下你其實你自己有冇啲咩儲蓄啊，或者你自己有冇啲咩揸拿喺手㗎？佢有冇儲蓄有冇揸拿都係佢件事嚟㗎啦。點講咧？呢個男人咧，呢個男人佢從來都冇俾過1分錢佢，係咪？你有儲蓄，你有揸拿嘅，咁你咪自己拎翻部車，跟住然後俾埋啲尾數咯。佢唔會俾多1分錢俾你，如果你個車款幾多，佢就轉幾多俾你。咁你想唔想要部車先？我唔要部車。咁你同佢傾啊，你叫佢賣啊，賣咗變成夫妻共同財產啊。你想佢俾錢你啊嘛？你睇下後續嘅費用有幾多？你問下，然之後咧，你揾親戚一次過咧，付咗佢，然之後咧同佢分咗佢啲錢，明冇？喂，佢台車又係好殘嘅，撞到好爛嘅，賣都冇賣到幾多錢嘅。咁唔好要啦。其實靚女，不如我咁樣啦，專注翻我自己度啦。即係而家呢一刻，人哋都講咗啦，你繼續糾纏都冇用啊！你28歲。而家呢一刻，我都係29歲，我啱啱先過咗即係啱啱先過28歲，其實我同你一樣年紀嘅咋，專注落自己度，唔好去俾一個咁樣嘅人繼續拖垮自己，呢個第一。第二，做女人就係要企翻起身。我哋呢一個人生點樣都會有幾個渣嘅人喺你即係生命當中出現嘅，咁咪當自己上一堂課咯。其實每個人生都要一堂課咯。你上完呢一堂課，你就會有下一堂課。如果呢一堂課你上唔完，你呢一堂課你上唔完，你下一堂課都係一樣會有一個渣嘅人咁樣對你，咁唔通你成世你就同啲人一齊喺度累鬥累拖垮自己，搞到自己企唔翻起身，然後永遠都喺一堆渣嘅人身上面揾責任，唔係㗎，唔係咁樣㗎。係啊，你先至28歲，你真係好嘅。我同你講，你30、40歲咧，你就冇唔值錢嘅。你28歲，你仲有10幾20萬禮金啊！我隨便我將你嫁咗出去，我都可以收到一筆禮金。講真嘅，呢筆錢。其實佢真對你好好啊！你而家乜嘢責任都冇，你而家冇小朋友，你淨係需要專注落自己度。佢既然做到咁光明正大嘅時候，其實講真，大家
都唔會有好結果㗎。不如咁樣啊，我送首歌俾你，等你華麗轉身啦。佢話佢冇出街，因為係我睇到佢手機話佢出街。佢每一次過嗰個女嗰度，佢就話上班，每一個月都要2-3其實佢認日。唔認都唔緊要㗎啦。係啦係啦，咁你糾纏都冇用㗎。我整首歌俾你聽聽好過啦。係咪啊？心知肚明就心知肚明啦。